今日帶住30位香港團友出發我哋江門佛山3日遊啊！今日第一餐食紅燒乳鴿，乳鴿炸到金黃酥脆，仲有大扇雞一大隻，黯然銷魂叉燒，仲有炸大良牛奶啊！呢個扁魚啊，欖角蒸扁魚，全部都係靚嘅家常餸菜，睇見都流晒口水啊！依家帶住我哋30位香港團友嚟到狂飆嘅拍攝基地啊，亦都係江門嘅騎樓步行街呢度進行遊覽參觀嘅。風浪越大，魚越貴。呢度就係狂飆嘅大陸打卡點啦，亦都係萬華影音店啊！呢度就係當時拍住係我哋嘅狂飆第3集嘅打卡嘅地方。呢度就係高啟強同佢細佬食豬腳麵嘅麵店啦。而呢一間呢，就係高啟強喺呢度買茶葉嘅茶葉店啦吓，依家改為買陳皮啊！報我13少個名，仲有折扣優惠添，真係唔使錢。哇！老細真係大方吓，任食唔嬲。陳皮果肉任食唔撈啊！老細就係想大家幫襯佢買啲陳皮嘅啫。呢度好多嘅零食買嘅，唔單止有陳皮啦，仲有各種各樣嘅自己整嘅點心啊，同埋果乾啊等等嘅零食啊。所以依家已經係成為網紅打卡嘅一條街啦。跟住我哋參觀第二個景點就係華僑博物館，見識到我哋5邑人民華僑出外拼搏頑強嘅精神啊！嚟到五洞牛肉火鍋呢度食牛肉啊，牛肉係全部免費任食嘅吓，中意食牛肉嘅朋友嚟五洞牛肉呢度真係冇介紹錯㗎。我哋喺餐廳呢度打邊爐食足2個鐘啊，有牛肉麵包啊、牛肉炒飯啊、牛肉火鍋啊等等嘅。呢度嘅牛肉呢，全部都係師傅當日現切俾到我哋大家嘅。大家睇下啲牛肉又嫩又滑啊！哇，食幾多碟，只要你食得落嘅話，任食唔嬲啊！大家睇一睇，餐廳嘅話全部都坐滿晒人啊，真係高朋滿座。中意食牛肉嘅話，記得揾我。